Hello，又是嚟到搶集書評嘅時間啦。咁我而家咧會可能將佢變成一個咧 regular 嘅 upload 嚟嘅，即係每一個月咧就會出一次搶集書評。Before we start talking about today's topic, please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by clicking on bell icon below this video. Thank you. 好，咁我哋先講第一本啦。第一本咧就係 Bear and Bird The Cloud 啦，就 by Jarvis 嘅。每個出版日期咧就會係2月12號嘅。我由呢一個系列嘅書咧嘅第一本開始咧，已經有做過搶集書評嘅。咁佢第一本一出之後咧，就已經好受歡迎㗎啦。咁跟住咧就會有成個 series 咁一路出落嚟㗎啦。咁佢每一本嘅古仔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即係佢個 target audience，即係或者個 target readers 啦，都係一啲比較上細啲嘅小朋友，year one 啊，year two 嗰啲小朋友啦。咁所以佢啲字又唔深啦，個古仔都比較上 simple，但佢個古仔 simple 得嚟咧，係好 heartwarming 嘅，即係你睇完之後咧，覺得就好似俾嗰隻熊仔咁樣攬住咗你咁樣，係一個我覺得好啱小朋友睇嘅，即係睇大人如果你覺得有陣時人生太複雜嘅時候，睇一睇呢一啲書咧，都會覺得係好舒服、好 soothing 嘅。好啦，咁跟住咧就嚟到第二本啦。咁呢一本咧就叫做 Agnes Ober's Mystical Cat Shelter 啦，就個作者係 Heather Fawcett 嘅。咁佢有寫大人嘅書，亦都有寫俾小朋友嘅書啦。咁呢本書嚟緊就會喺2月17號出版嘅。呢本其實我好中意，但係我深刻覺得好難去定位佢究竟係俾幾大嘅年紀嘅讀者去到睇嘅。因為佢其實個古仔咧就講一個女仔咧就會run 緊一個 cat shelter 啦，咁佢係喺一個充滿咗魔法嘅一個嘅世界入面，即係個 setting 係一個魔法世界嚟嘅。咁但係個世界係喺Montreal，即係喺加拿大嘅 Montreal 嘅。咁佢嗰個入面嘅古仔咧，就當然有啲少少魔法啦，有都幾多，不過唔係一啲唔 dark 噶。即係有陣時你有啲講 magic 嘅書咧，會比較上dark 一啲，有啲驚嚇性，呢個冇嘅。咁但係點解我會覺得佢難 place 咧？因為第一佢嘅主角咧其實已經係成人嚟噶啦，咁所以其實好多時我哋會睇一本書究竟 target 緊咩嘅 readers 嘅時候咧，就會睇下佢嘅 protagonist 究竟係幾大年紀，因為我哋要個角色同嗰個讀者 relatable 嘛。咁佢又比較上大少少年紀，即係又唔係唔好用一啲年齡歧視嘅角度去睇，即係總之係俾成人啦，即係個主角係成人啦。咁佢入面咧都有少少嘅 love 嘅，少少，但係一啲係好 harmless 嘅，即係唔會話有任何兒童不宜嘅成分。我見過有人將呢一本書咧，將佢 compared with 嗰個叫咩啊？哈爾的移動城堡，中文好似係咁將佢 compared with 嗰一本書，其實個 style 似嘅，即係有少少 hint 嘅一啲嘅 romance 啦。咁但就絕對唔係露骨啊諸如此類嘅。咁我中意嘅原因好明顯啦，貓仔其實我覺得呢本同埋佢寫得都靚嘅，又唔會佢耐唔耐有少少嘅心思，唔算話好多，即係唔係一本好 literary 嘅作品嚟嘅。咁但係佢亦都有啲少少心思，我覺得係好啱，即係我自己會覺得青少年睇可能會中意嘅，亦都會適合。好，咁跟住咧就嚟到最後呢本啦，《The Wives of Henry VIII》啦，就係由 Jessica Carey Bunning 寫嘅，其實就喺1月30號已經出版咗噶啦，咁所以嚴格嚟講唔係有長集書評。咁呢本書咧我好中意嘅，就係因為一嚟因為我自己中意 history 啦，二嚟亦都因為咧佢嗰個angle 好 interesting。同埋睇到嗰個作者係其實用咗好多心思去揾咗好多嘅 primary sources 啦，嚟做一個嘅 analysis 嘅。咁佢睇呢幾位女士嘅角度咧，同我哋一般嘅其他嘅歷史書咧，有一啲嘅頗大嘅分別嘅。因為佢用唔係話佢真係同其他啲歷史書有argument 或者有佢唔 agree with 其他嘅歷史書，唔係個重點唔係喺嗰度，而有重點係喺咧佢會睇嘅嘢，會覺得係我覺得係另外一個角度嚟到去睇呢幾個歷史人物喺佢哋個大啲嘅 context 個 historical context 入面嘅一啲嘅
細智慧嘅，即係譬如佢有一 part 我覺得好 interesting 嘅，佢講咗阿 Amber Lin 嗰個頭嗰個叫咩中文名？佢哋咪成日有塊唔知中文叫乜嘢，有個 headdress 嘅，咁就係會講翻究竟呢一個 headdress 同埋阿 Amber Lin 本身嗰個 upbringing 有啲乜嘢嘅關係啊？咁佢揾咗好多嘅 primary sources 嚟到去做一啲嘅研究，咁亦都會 quote 翻出嚟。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令到佢係好值得睇嘅一本書嚟嘅。Before you leave, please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by clicking on the bell icon below this video. Thank you. Have a good day.